Hello，你終於到咗啦！咁呢個係 Angus 雙車房獨立屋，咁你而家自己隨便參觀下，半個鐘頭之後我哋喺度見。咁我哋呢間屋嘅位置咧就係 Kennedy and Major Mark 啦 ，Angus Community 就喺呢度。咁我哋對面咧就有個 Angus Golf Club。講咗咁多次開幕咧，咁每一個客人一聽到哦開幕，咁就會第一個反應話：哇，好靚！高端手工好好，再加埋好貴氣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呢間屋係由 Day One 我哋嘅業主由 Builder 嗰度買咗樓花，去到而家都係一手業主精心護理，去到 even 今日你會見到所有嘢都非常之 keep 得好 decent。咁你見到我哋呢間屋咧非常之闊落，咁我哋有over 3700幾尺喺地面啦，再加埋我哋嘅 finish basement 咧，成間屋個 overall size 接近5000尺。咁好似我而家坐喺呢度客廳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呢間屋2樓咧就有4間房，仲有加多一個 loft， 一個額外一個大空間，可以做書房啦，或者係再 convert 成第5間房。如果你正打算揾一個非常之好嘅 dream home，又培育自己嘅小朋友，成個家庭一齊成長，呢個一定係你最好之選。咁講完咁多正經嘢咧，咁而家我哋落去 basement 睇一下，我哋娛樂一下。你唔好以為我去咗食嘢，我而家仲喺呢間屋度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話要落嚟睇下嘅 basement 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哋屋主啦，非常之有個人品味。例如好似我呢度有個卡式啦，有桌球台啦，唱 KTV 啦，另外我哋酒吧啦。過嚟我哋嘅 basement 另外一邊咧就有另外一個洗手間啦，咁就成個私人會所咁。好似呢度啦，你可以健下身啊，跑下步。咁咧，我哋個 basement 空間非常之闊落，咁只要你想象得到咧，我哋 basement 都可以做到嘅。咁我哋頭先講咗咁多室內咧，而家到我哋個後院啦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 patio 啦。你向後褪，向後褪，再後褪，再褪，再褪。我哋呢間屋咧有108尺深。所以咧係個後院係好大嘅，咁例如好似呢度啦，咁如果係我咧，咁啱而家開始Home Depot 有好多唔同嘅花啦，咁我就會買一排花掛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度側邊呢邊右手邊可以買好多繡球花，仲喺呢度一排。咁咧除咗送繡球花之外咧，咁我哋呢度仲有安排仔坐喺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可以放一個大嘅台，後邊就放個 barbecue 爐。咁我哋呢度就可以一個戶外空間啦。咁雖然有咁大嘅後院咧，通常大家都會好驚，哇！我係咪要剪草？你有冇發覺咧？其實我哋要剪草嘅空間係好少。你重點就要將呢個花壇種到靚靚嘅花，再加埋呢邊。咁基本上咧 low maintenance。咁啱睇完我哋咁大個 backyard，而家睇下我哋嘅車房，雙車房。雙車一房之餘咧，我仲要喺個 driveway 可以泊4部大車喎。我講緊係 SUV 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 driveway 啦。咁我哋旁邊呢度咧，穿過去咧就去到我哋嘅前院啦。風水嘅嘢咧我就唔識噶啦，但係睇間屋嘅室內保養，再加埋室外一條雜草都冇，再加埋我哋去到前院咁乾淨、咁茂盛、咁綠嘅草地。我相信呢間屋一定帶咗好多福氣俾我哋個屋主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呢間屋啦 ，call 我 Candy 647-822-9866，我哋下次帶更加好嘅屋俾大家睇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